各位同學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係2025年6月21號星期六。咁過去剛剛過去嗰個星期呢，我哋嗰個指數就唔係好靚嘅，因為出咗三支陰燭，不過就險守低位。而下個星期呢，就係期指結算6月份，再下一個星期一30號呢，就係半年結。咁究竟下個星期期結會喺高位度結算啦，定低位結算？我哋循例睇咗其他市場資訊，再睇翻我哋呢個恒生指數期貨。先睇美國三大指數，暫時好淡爭持，兩個頂，三個底。呢度就未知佢出升體嘅陰燭陽燭，定話到時變咗陰燭陽燭結尾呢個月線圖。咁但係一日未跌穿241,853咧，又唔可以睇太淡。但係未升翻上去42707，又唔可以睇太好，即係剩翻下個星期。雖然佢冇我哋期指結算，但係30號咧都係半年結嘅日子咧。咁究竟喺高位度完成6月份嘅指數任務啊，定喺低位咧？睇住呢個低位不能失守，失守對好友不利。好友就算唔係破頂呢個頂或者呢個43115咁高咧，都起碼要入翻嚟呢度企得穩先對好友有利。即係話暫時係好淡爭持，係可升可跌，可以咁講。S&P 一樣，不過月線圖會靚過道指好啲，因為離呢兩個低位咧都仲有一段距離，阻力，即係話就算唔跌穿呢度，因為就係呢個區間嗰度上落啦，或者叻仔啲嘅上翻嚟6018呢度上落啦，就起碼唔使跌穿呢度咧，令到呢度唔會出陰燭。暫時仍然係好淡爭持，睇下星期一翻嚟究竟呢個係破陽燭陰燭底定穿陰燭頂啦。陰燭甲子都係陰燭，做個非常之唔靚嘅穿頭破腳陰燭，但係佢跌到嚟呢度咧，啱啱有啲爭持位嗰度唔落，阻力位又未破，支持位又未破。嗱，不過咧星期五三個指數咧都出陰燭，但係星期五咧上個星期五係美國三重結算嚟嘅，36912。咁結算完之後咧，留意下星期一啦。如果破頂上呢支陰燭，只不過係為結算而出現嘅陰燭，唔需要太擔心。但係結算完之後，大家都係穿陰燭底咧，納指穿陰燭底 ，S&P 穿陰燭底，道指穿陰燭底咧，而接近6月半年結咧，大家就可能要擔心少少，未必喺咁靚嘅高位度做到6月份嗰個完結啦。咁啊，暫時只可以講係好淡爭持。美國三大指數上證亦都係，不過都係算唔靚，但係佢未跌穿呢兩個底，但係上面就頂好多頂，仍然當佢好淡爭持，先勉強仲係出陽燭。總之呢個3340不能夠跌穿，跌穿嘅話咧，形勢會對上證險峻一啲。嗱，啲金咧上個星期5日得一支十字星，全部都陰燭。理論上如果戰爭再多咗個，而家就係以色列同伊朗啊嘛，應該啲咁大升嘅。但係點解唔大升呢？我睇埋下個星期之後呢，我相信下個禮拜會有啲結論可以同大家去參考。點解咁樣都唔升？定會唔會係大跌嘅預兆？定因為佢真係會跌低啲先肯再買過呢？嗱，呢個睇得唔清楚嘅，呢個圖比較清楚啲。前頂兩條黑線，呢度呢支陽燭破一條黑線，呢兩支陽燭破埋第二條黑線，即係而家你可以當佢落嚟 retest， 只要守到呢兩個位咧，都係正常嘅調整，未轉勢。如果呢兩個位都守唔到咧，咁就會麻煩一啲啦。咁但係啦，當時跌呢度反彈，跌呢度反彈，呢度跌咧係跌少咗嘅。如果跌少咗，所以呢度升係合理。不過升到呢度1、2、3、4、5未破呢個頂，啱啱上個星期有5日跌翻轉頭，但係都仲守到呢個底。上邊咧暫時唔好睇佢太淡住，所以因為下個星期咧已經接近6月30號，而下個星期六再做功課咧，已經會睇到究竟係跌翻去3300樓下，定再次升穿3400樓上，到時個結論咧先至估計。
6月份之後，究竟下半年啲金點樣行？暫時當佢係好淡增持先。其他嗰啲股票700好淡增持，勉強唔係太差，因為星期五我哋出翻支陽燭頂住，不過一樣係3支陰燭，月線圖仲出緊3支，仲出緊陽燭嘅話呢，即係話好有守到呢兩個底呢，都唔係太差住，最多仍然係上落市，就算爆唔到頂都。但係如果連呢個496再穿呢個489.6就非常之大壓力啦，大家要留意住。其實唔使好多噶，過埋星期一，最遲星期二呢，呢度就會有答案噶啦。究竟跌穿支持定守到支持？阿里巴巴一樣，暫時有2個支持，但係上邊都阻力重重，暫時仲係一個陀螺嘅陽燭，所以呢2個低位唔甩得，甩咗就好麻煩。又係2日之內，最遲星期二收市會知道究竟係跌穿咗支持定守到支持。1810咁多個比較靚嘅一隻，因為呢度有支持，啱啱跌到嚟增持區呢，都出翻陽燭，即係話就算唔大升，起碼守到呢2個嘅機會大啲啦。支陽燭仲比較靚啲，只要佢唔再跌穿51.5嘅話呢，就唔會失守呢2個位。就算唔係大升呢，最多如佢喺51.5至到55.5裏邊行完，下個星期再睇下究竟隻小米行到邊度，再俾預期大家呢隻係比阿里巴巴同埋騰訊係靚嘅，呢2隻就唔靚啦。3690唔靚，變咗陰燭，上邊阻力重重，連嗰個131.1都失守埋，而家仲收咗131.1樓下，剩翻一個122上個月個月線圖嘅低位都失守呢，就暫時冇眼睇住啦，因為佢有機會真係落嚟試100蚊。3690、9618都係唔靚，都係陰燭，亦都係跌穿咗呢個125.1。嗱，不過還好彩，佢到最後星期五都收翻上嚟，即係話如果下個星期一守到呢個位，仍然喺呢個位上邊呢，就唔會失守呢個位住，即係上一個月嗰支底121。咁唔跌嘅話呢，如果能夠破到呢個黑頂嘅話呢，就算唔係大升，都預期佢結算嘅時候呢，都喺呢個區間125同135，然後到時6月睇下有啲咩情況，對好又有利，對淡又有利，再同大家做功課。咁388啊，暫時唔係太靚嘅個陽燭呢，保唔保得到未知。咁希望下呢個位仲有前邊有個位372都應該大概前邊呢度附近啲頂嚟嘅，呢度有少少，等等下。應該呢個唔係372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應該係380，呢度就係364，呢度380，冇錯，呢度應該變咗380先至啱。即係話如果仲守到呢3條線呢，仲未破壞嗰個情況，當佢正常調整。但係如果再破咁啊，梗係不行啦，要調整深啲。但係調整深啲呢，可能係有一個低位俾大家買嘅機會嚟嘅。咁如果唔失守380嘅話呢，入唔入得到40未知，即係話下個星期有機會喺384到408啦，樂觀啲就喺384到422度上落。總之唔能夠跌穿380，跌穿嘅話呢，好又要休息下，等低位先有得再買。嗱，5號仔仍然靚喎，嚟到90.09都唔肯跌，仲係喺嗰2個89.68同埋90.9上邊。咁即係就算唔大升，都唔似大跌，仍然係90蚊、95蚊，穿到呢個位先有機會上試100蚊。咁都係可唔可以努力啲啦？但係中觀咁多隻股票咧，嗱700麻麻地，3支陰燭，阿里巴巴2支半陰燭，1810最靚嘅3支陰燭裏邊有一個係陽燭，仲跟住再出翻陽燭。3690唔靚，同我哋期指一樣3支陰燭，9618 2支半，388 3支陰燭，5號仔呢個就似阿里巴巴呢個小米一樣。咁即係話咧，全部啲股票咧，係好淡增持地咧，令到我哋個期指係可升可跌嘅。咁嘅話咧，再睇翻我哋嗰個恒生指數期貨咧，嗱，月線圖暫時仲係陽燭409,514呢個月，但係周線圖咧就出咗個陰燭。如果呢個陰燭出現咗咧，下個星期不能夠再出陰燭。如果下個星期再出陰燭咧，之前試過3連陰，仲整多支十字星4個嘅，即係話如果下個星期出陰燭咧，
咁大家就要小心一啲啦。如果樂觀地唔出陰燭，守到呢個底，守到呢個底，守到呢個底，希望呢度做頭肩底，就算唔係狂升向上，都起碼守到啲靚位之後，睇下7月份會唔會藉住嗰個國慶嘅情況，我哋仍然係向上行，唔係向下行。因為咧大方向嚟計咧，其實我哋仍然仲係向緊好嘅。自從呢個19063出現咗底部之後咧，上次呢度唔肯跌穿咧，仍然個勢仲係升緊，不過日調整，只不過上升嘅調整，直接跌穿埋呢個22514，先整個上升浪會破壞咗。咁好啦，兩支陽燭，三支陰燭，上個星期呢個係上個星期嘅24000去唔到24200，跌落嚟還好，23000未失手，去到23159，即係試埋23200。咁呢個星期收喺23521，就攞呢度個區間做好淡增持。其實大位咧都係24000到23000，所以呢個23500啱啱喺中間。而呢個中間咧23462就係呢個頂同呢個月嗰個高低位嘅中間位。所以如果守到呢個23500同23462或者4條3咧，好有呢兩個位就唔會失手。樂觀啲，仲有機會上去再次試23800或者24000。咁睇啲區間嘅話咧，如果升穿23800就24000啦，去唔去24000、4400咧，我唔係太樂觀住啦。只不過希望萬一佢跌到23000，喺23000到22500，仲有個22800啦，頂住唔好俾佢破23514。咁因為呢度行緊個小型嘅三角形，即係話如果星期一又未突破628，又未跌穿159，仲係咁嘅話咧，就等星期二。正常情況，因為如果行埋星期一都3日嘅話咧，星期二要爆嘅，一係就爆頂，一係就穿底。所以無論星期一或者星期二升穿628，唔好睇太淡，有機會喺23500到24000之間度結算。但係跌穿咗呢個23159咧，又唔好太好啦，有機會喺23500到23000結算，再悲觀啲喺23000樓下度結算。所以大家留意住，因為下星期係結算嘅周期嘅話咧，大家睇市要比平時睇得更加小心。如果我自己純粹個人意見啦，呢個好有能夠守到星期一守到4條3，守到呢兩個位，竟然突破到日市呢個頂嘅話咧，因為同6咧係差好少嘅啫，呢度希望上翻嚟前底680嘅話咧，企得穩，咁就算唔大升咧，起碼好有話俾我知，唔想佢落翻嚟低位結算。咁啊，起碼有23500到24000附近結算，唔係太好，都未至於太差。咁但係如果萬一真係跌咁點啊？就唯有又樂觀啲，好有喺低位轉好倉，留翻7月先至升啦。好，今個星期功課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都有個愉快嘅週末週日假期。拜拜。